大家好，我係 Iris，今日為大家介紹魚龍山一個925尺嘅單位，我哋一齊嚟參觀下。呢個單位咧就望向東南925尺嘅，咁單位咧會有少量嘅家私啦，咁餐台、地櫃，房間咧就面向東南嘅，有馬場景開揚嘅景緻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呢個工人房，咁工人房咧呢個咧係隱蔽式嘅設計嚟嘅，咁有床啦、櫃啦，兩個工人都得嘅瞓到。廚房，咁廚房有洗衣機啦、雪櫃啦，同埋微波爐嘅。另外有煮食爐啦、抽油煙機。咁佢好市正，個廚房好大嘅。咁我哋而家入房睇睇先。咁呢間就細房啦。咁其實都好寬闊嘅，咁雙人床擺都冇問題啦。咁都係面向翻向河景嘅單位嚟嘅。咁望一望客廁先。咁客廁業主已經咧翻新過噶啦，咁備有浴室寶嘅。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呢個主人房先。咁主人房咧就變大咗，咁咧就將一間細房打通，咁變咗其實間主人房咧就非常大啦。咁有衣櫃、床，咁都係方向都係面向東南馬場景嘅。主人套廁都好寬闊嘅。咁如果睇咗有興趣咧，可以不妨聯絡我啊，Iris 嘅。